而家開始啊！得。而家咁快有嘅感想？唔係，今晚係你喺 Brisbane 嘅最後一晚。今日對於呢間酒店，你有咩感想？唔錯啦。嗯。講有得煮嘢食啦，就係好嘅。有咩嘢睇啊？好多嘢。好多嘢睇。哦。好熱嘅呢個店。有咩投訴？嗯？有咩投訴？冇啊，其實係黐咗過嚟。哦。屌好乸衰啊！啲 Y 出嚟煮個 backpacker 真係。係咯。大家一齊睇下。等等先。嗱，睇下呢度幾多人？有泳池，有酒吧，又有得篤波。係啊。仲有獨立廁所。仲有 discount 啊！傻仔。有 discount 啊！如果要退翻錢俾我哋。次次都平，次次都平錢俾我哋，點得㗎？係個隊友。係。咁巧嘅？我等咗你好耐。不如我哋講翻第二個啊嘛，講翻第二個時候啊。你對於你嘅 YH 有咩感想？今晚最後一晚喺 Brisbane。YH OK 啊。你對於你 hold 住先，你對於晚晚黐過嚟 CT Backpacker 有咩感想啊？都唔係嘅，有人黐我啲嘢，啲碗啊，同埋叉嗰啲。哦，咁你用咗啲火咧？哇，好辛苦。用咗啲，其實我想問你用咗啲牛油啊，花生油有咩感想？甜啲哦。哦。係啊。嗰啲鹽我哋用晒，好似用晒咁就嗰啲鹽。啊！嗰種 pepper 用晒咁嘅。pepper 唔係鹽咪用抽唔用晒㗎。哦。唔係啊，其實佢差唔多要換㗎啦，我知。咁啊嚇。就快過期啊！我覺得係。唉。冇辦法，無謂擺咁耐啊嘛。係咯。認真嚟講，三餐真係好。係。喂，嗰兩日嘅三餐真係 perfect 到爆，用人啲鹽。係啊。咁大個仔偷鹽啊！仆街。再算啲得好差呢樣。今日偷碗啊！偷碗。其實仲有油啦，油啦，刀啦。唔係我變啲嘢俾你睇，你望邊個？變啲呢毛嚟，好差又㗎。喂，唔好偷晒力！哎呀，你變咗邊啊？你做咩拉？做拉做緊好哇！你勁鏗鏗啊！好啦，呢個係我驚夜晚防身之用嘅啫，喺山頂。好多茶啊！唔係啊，呢個夜晚僻靜啊，幾僻靜！哇，真係僻靜啊！山頂好多茶嘅，我驚咪兩支茶，我驚咪打劫啊嘛！係啊，係啊。Brisbane 條街有你冇你喺度已經好安全㗎。哦，唔緊要冇差咯，打翻落嚟啫，你有冇俾人睇撚到啊？因為今日嗰個 staff 見到我咪仆街。唔係啊，頭先嗰邊咧已經喺山頂嘅時候已經俾隔離台嘅阿叔望住咗好耐㗎啦，又擠啲鹽啦、糖啦，但唔係啊，唔係，其實我見佢走咗我先偷㗎，我先偷叉㗎。佢喺你偷之前，其實已經望咗你好耐。哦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又冇拉到我。喂，死！咩啊？哎呀，好幾辛苦啦。冇冷鏡啊，搞我哋啊！我擺咗個相，我擺咗個手機喺度開波啊！冇幾辛苦。冇笑位啊！幾辛苦啦。嗱，唔緊要，喺度，攞咗好多。出嚟有用㗎嘛，可能。多啊 pepper 其實我決定我哋。執食個成，喂，你未講你對 YH 嘅感想啊 ？YH 垃圾，同祖明之間發展成。其實係咪印用咗一段感情出嚟㗎？仆街！係咪印用？哇！佢一句啊，係咪印咗一段感情出嚟嘅？其實已經。都爹啦，阿思怡就。我突然間諗起愛的呼喚。咩？有時咧就喺呢個 YH 嗰度咧。邂逅。喺呢度。係啊，有幸咁樣就邂逅咗3位台灣嘅美少女。係啊，其中以祖明就當之為最強。咁以祖明同有成咧發展得比較最成熟嘅。係啊。咁佢已經有個約會喺嚟緊嘅12月咧，就會喺香港會面。優惠係優惠，係啊。咁約完先休咯呢啲。係啊。咁咩會就？係啊。唔知佢哋啦，有待發展啦呢個。咁去九龍小築會一會咪得咯。有成屋企都可以會一會嘅，其實。驚唔驚逼得滯啊？驚逼得滯啊！我唔擔心咧，佢住大房㗎嘛。哦，係喎。怕咩啊？夠大周圍走啊！睇車啊你！真係睇車喎。啊！
我哋聽一聽我哋嘅 Rebecca 先啊。等等啊！睇幾靚？呢度就我哋嘅酒店啊 Rebecca， 我哋瞓咗4晚係咪啊？加埋今晚就係第4晚啦。你不係最後一晚啦。有啲唔捨得呢度，因為太好咯，我覺得。我住落最嗰間房。係。冇得漲喎，間房真係。間房幾好 OK 啦。喂，觀景標啦，落地玻璃，喂，我睇到隔離嗰個樣唔係好順喎，咩事啊？講嚟聽下。冇啊！啲人冇套叉喎，叫我同佢壞咗套叉咯。我哋聽翻咪偷油啦！哦，唔係，我咁大個仔第一次真係有偷油叉呢樣嘢。邊個係偷啊？射啫，射乜歪？係啦，咪還翻咯！啲油用咗唔得噶嘛，還翻。喂，其實叉咧，我下次上沙仔會俾翻佢嘅。係咯，翻香港我寄翻俾佢添啊。係啦。好水啊！翻去啦。好啦，好，今晚就係我哋 Brisbane 最後一晚。3、2、1。喂，好嘢！哇！今晚精彩啦！今晚我哋有勁學，哇！好多嘢飲啊！勁學，哇！今日幾多人請？我哋哇！勁水索，勁多水，冇錯，我哋今日玩咩啊？我哋玩咩啊？地主王有食，地主王啊！地主飲奶料喎，飲到輸到好料喎，輸我飲 Cola Zero 喎。Cola Zero 點解啊？鬼知啊！你講嘅，咪 Cola Zero 都唔知。唔知，咁那一次啲高智能幫你食嗰啲冇糖喎。哦。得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位或者大家可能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聽到你講呢句。位啲嘢大家真係千祈唔好。係啊。啲冰融啊，走啊。好啦。去啊！呢一段我會燒翻俾大家，佢哋咁樣睇。3、2、1。